仲我哋間新屋，車房。我哋間 agent 係呢個就係門口咧。哇！有隻樹。個係個廳，廳出面係咁樣，睇自己花園。跟住呢，開個燈先。呢間係睡房、主人房，有個入牆櫃，不過有啲細。房出面係，你睇下隔離屋，有自己個天窗玩，過分。呢間房隔離呢，就係細啲嘅房，擺張雙人床應該傾曬床應該冇乜位行。呢個出面冇乜特別，又有個櫃，啲櫃係要用呢啲蘑菇仔。搞笑啊！呢個櫃係有 lock 㗎，你可以 lock 埋你門，跟住你就開唔到啦。個係個櫃。繼續行呢，呢個就係 laundry，即係洗衣房。個洗衣房夠大，可以曬衫啊！呢個擺洗衣機。呢個佢有個櫃，係睇下爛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擺到就得。同埋呢啲 style 嘅咧，比較古老嘅 style。跟住呢個係廁所，係企缸。我哋換咗自己個花灑頭，呢個係浴缸啊！好似有浴嗰種啊！跟住呢個係個櫃，佢原本就係呢啲花灑頭，好似嗰啲叫咩？游泳池嗰啲花灑，亦唔中意。呢個就係個廁所。呢個係裝緊呢個咩廁所板嘅特特。我哋買咗個新廁所板，舊嗰個實在太舊啦。呢個係個有牆紙嘅廁所，跟住再嚟就係個廳，唔係廳，呢個係個廚房。廚房好多嘢，有個好舊嘅洗碗機，仲有 gas 爐、焗爐。跟住呢個位係可以擺雪櫃，跟住呢個就係有個可以擺嘢嘅櫃，咁樣。再嚟呢個呢，就係車房，我哋泊咗我哋架車喺度。個車房係可以佢就開啦，電閘嚟嘅，唔使手拉。出到去就係我哋啱啱入嚟嘅地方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屋企新屋。
好。